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煎黃花魚，今日同大家煎魚。咁我哋呢就係揀咗2條嘅黃花魚啦，有薑汁、蔥頭、薑絲、蒜片同埋蔥嘅。買咗2條黃花魚返嚟呢，我哋呢就要啦洗乾淨佢啦。咁我哋洗嗰陣時候呢，我哋要揾啲刀挖咗佢啲潺出嚟，之後呢可以揾啲豆粉水嚟到洗乾淨佢。咁嗱，呢啲鰭呢都係腥嘅，咁我哋可以呢就切咗佢。咁成條魚好靚噶啦，我哋將啲蔥呢就切短咯，略略咁拍一拍佢，放落個碗度啦。咁再加1湯匙嘅薑汁，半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酒，然後呢我哋咁樣撳佢壓佢，咁壓到啲蔥啊啲味都出晒嚟。咁然後我拎條魚落去呢，咁樣撈撈佢。拎條魚落去醃佢，醃佢呢就係15到30分鐘。醃好咗個魚呢，我哋用抹手指啦，咁呢嚟到印乾嗰啲水佢。跟住我哋呢就可以揾一啲粟粉啦，咁喺個面頭嗰度呢就搽一搽佢，裏邊都可以搽少少。個醬汁呢，我哋就係用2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蠔油，半湯匙嘅糖。咁我哋攪勻佢之後呢，放2湯匙嘅清水咯。準備晒所有嘅材料，可以煎魚啦。放咗啲油落去，將啲油呢就係滾啦。咁我哋可以放個魚落去煎嘅啦。咁我哋又唔使點樣特別呢，就將佢係咁樣炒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就係咁樣輕輕咁煎佢。等啲油呢好均勻咁樣喺條魚度煎，煎到呢佢側邊呢見到佢呢開始金黃色啦，咁即係話嗰邊呢就煎好啦。咁我哋可以反轉佢煎另外一邊。嗱，煎魚俾啲耐性，由佢慢慢咁樣煎，煎到呢兩邊呢都好金黃好靚噶啦。用少少嘅油、蔥頭、薑絲、蒜片，全部都放晒落去呢，爆香佢。聞到香味呢，我哋就可以呢將我哋頭先嘅醬汁放落去滾佢。一滾咗呢，你聞到哇好香嘅薑蒜味，跟住我哋就將個魚呢就放翻落去啦。等佢吸咗嗰啲豉油汁嘅味，然後我哋呢就反去另外一邊，魚呢可以吸收晒嗰啲醬汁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係放少少嘅紹興酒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如果你想有少少汁嘅呢，我哋可以將頭先煎嘅汁呢都放翻落去。咁就完成噶啦，再加埋蔥絲同埋辣椒絲，咁香脆、咁惹味嘅黃花魚就煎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